啱啱入嚟嗰啲家長嚇，我哋再更新一下，我哋係再等多幾分鐘，5:35先開始。我哋想等多啲家長入嚟一齊講。OK，而家我哋正式開始，而家係5:35嚇。咁我哋呢個今日呢個講座咧係由我哋三藩市校區入學事務處舉辦嘅。咁我係入學事務處嘅入學顧問，我嘅名係叫做 Sydney，我姓李嘅。咁如果係家長有關入學嘅問題咧，都可以隨時可以俾電話入嚟，或者係親自入嚟諮詢嘅嚇。咁而家我哋開始講㗎啦。今日我哋嘅議程係公佈，第一係公佈26至27學年派位嘅主要嘅數據。第二，我哋會講下主輪派位後家長係有咩選項。第三係關於等候名單嘅問題，係點樣提交啊？係我哋係點樣安排等候派位啊？呢啲資訊㗎嚇。咁最後一部分咧係總結，以及係介紹大家可以獲得嘅支援。咁最後一部分咧係問答部分。我哋知道家長有好多疑問啦，但係我哋就希望家長喺聽嘅過程當中咧，先攞支筆記，將你嘅問題記落嚟。咁我哋喺最後個環節嗰度提問。咁如果係中間我就一味咁就分身出嚟答你嘅問題，咁後尾就驚唔夠時間講，咁就我就希望大家先記下自己問題先，集中喺最尾嗰陣，最尾嘅時候一齊問嚇。咁有關啲比較個人嘅特殊嘅問題咧，咁我會
即係話我希望家長可以即係唔方便喺呢個公眾嘅呢個叫做場所分享咧，咁家長可以打電話入嚟問我哋入學事務處嘅。我哋嘅地址喺555號 Franklin 街100號房。咁我哋喺灣景區亦都有第二個辦公室，但係佢係每個星期二、星期四先有職員去嗰度，因為我哋嘅主要辦公室係平時係都唔係幾夠人手嘅，所以喺灣景區辦公室我哋係星期二、星期四先有同事喺嗰度幫大家嘅。如果家長有問題嘅話咧，可以電郵俾我哋。咁我哋嘅電郵就係下面呢個 enrollinschool@sfusd.edu。喺我哋灣景區嘅辦公室，即係1520 Oakdale Avenue 呢度咧，我哋淨係有識講英文或者係西班牙文嘅職員喺嗰度辦公嘅。咁暫時就冇中文嘅服務，因為我哋集中喺個主要辦公室 Franklin Street， 因為我呢度係確實唔夠人，中文職員係唔夠人手嘅。而家係講下26-27年主輪派位嘅數據。喺首輪收表呢個階段咧，我哋係收到15,463份表，亦即係話我哋係發出15,463個派位嘅。咁呢個係淨係指申請過渡性幼稚園班去到12年班嘅學生嘅。咁所有年級當中咧，有65%嘅學生咧，申請人咧獲派第一志願，84%嘅學生獲派佢頭3個志願嘅其中一所學校。咁睇細啲咧，呢度係有一個數據嘅，65%係獲得第一志願嘅派位啦，12%係獲得第二志願嘅派位，7%係獲得第三志願嘅派位。喺過渡性年級嘅申請人當中咧，69%嘅幼稚園班、6年班有9年班嘅學生係派到第一志願，89%嘅呢啲過渡性年級嘅學生咧係獲派頭3個志願嘅其中一所學校。TK 咧，佢嘅即係得償所願嘅人就少啲，咁係50%嘅學生係獲派第一志願，63%學生係派到其中頭3個志願嘅其中一所學校。點解？因為 TK 好多學校咧，小學佢淨係有一個班，淨係收20個人，所以係唔夠位，即係俾所有嘅申請人。咁呢度係第二個，即係其他個數據都係我哋呢個派位第一輪嘅派位結果嘅。過渡性幼稚園咧，74%嘅學生獲派其中一個志願啦，50%係派到第一志願。幼稚園班亦即係 Kindergarten 啦，96%嘅學生獲派其中一個志願，71%係獲派第一志願。6年班學生95%嘅學生獲派其中一個志願，74%嘅學生獲派第一志願。9年班嘅申請人嚇，9年班學生係97%係獲派其中一個志願，65%係獲派第一志願嘅。咁我哋有個網站係有晒所有嘅詳細嘅數據，即係話幾多人申請邊一年級係有幾多，即係有幾多人派到啦，係幾多人派唔到啦，係咁咯。有呢啲數據喺度，詳細嘅數據。OK，呢度係講下關於過渡性幼稚園嘅派位資訊啦。三藩市校區有85個過渡幼稚園班，相當於平均每所小學有一個 TK 班。我哋收到約2200份申請，相當於每個班有25份申請。我哋校區有180個幼稚園班，相當於平均每所小學有2到3個幼稚園班。
我哋總共收到4000份申請，相當於每個班有22份申請。有相當部分家長啦係派唔到自己個 TK 嘅志願嘅，咁係有壓力啦嚇。但係咧，因為申請 K 嗰陣時咧，因為佢收嘅學生多啲咧，咁我哋之前咧都係94%家庭都會分配到佢哋嘅幼稚園嘅想去嘅學校嘅。咁所以話，如果 TK 派唔到，咁都冇灰心，就係再試下下一年申請 Kindergarten 咯，睇我有冇機會派到咯。主輪派位嘅選項，咁我哋首先係建議，如果係你係有意嚟緊呢個學年，即係2026年秋季入讀任何一間三藩市公校嘅家長，都應該接受主輪派位。如果家長冇接受派位咧，我哋校區咧將唔會將你呢個即係唔接受派位繼續幫你保留嘅。咁因為第一輪派位之後，呢啲學校咧係佢會有即係喺餘下輪次係會有更少嘅位咯，即係有位嘅情況係睇有冇人放棄佢個學位，咁我哋先有位繼續提供俾等候名單上嘅學生嘅。咁所以話唔係話等候嘅機會就會大過主輪派位嘅機會，唔可以係咁講啦。所以話你拒絕主輪派位，校區唔會因為你係暫時冇間學校而俾一個優先俾你喺個等候名單嗰度。咁所以話咧，即係話你拒絕冇優先，你接受你嘅派位亦都冇優先，只不過咧區別就係你接受派位，你手上有住一間學校先。如果你將來派到你嘅等候學校，呢個等候學校都會取代你嘅主輪派位，即使你已經接受咗，係咁。即係話咧，等候學校派到俾你，如果你接受呢個等候學校，等候學校就會代替你呢個主輪嘅派位啦嚇。咁所以話你係唔會話蝕底咯，即係唔會話因為你接受咗呢個主輪派位，咁人哋就唔會考慮你嘅等候名單咯。因為呢兩個程序係分開嘅，係獨立嘅嚇。咁當然，如果係家長係知道自己係唔會讀三藩市校區啦，即係成個暑假、成個7月，你係知道係你唔想讀你嗰個派到個學校，咁我哋希望你就隨時都可以填一份拒絕表，係拒絕派位，咁我哋可以將呢個空位係提供俾其他等緊呢間學校嘅學生嘅。邊啲人係應該接受或者拒絕？而家喺三藩市校區在讀嘅學生咧，如果你係派到你嘅下一學年申請表嘅志願之一咧，你係會被自動接受嘅，你唔需要去做呢個接受呢個步驟，唔需要填接受表嘅嚇。因為咧，你派到下一間新學校，你原嚟嗰間學校嘅位係已經係冇噶啦嚇。呢個主輪派位就係咁，新學校係取代你嘅舊學校嘅派位嘅。舊學校嘅位置嘅，即係喺明年嗰陣時，所以話我哋係會自動幫你接受新學校嘅。咁而家唔喺三藩市校區、三藩市公校讀緊嘅學生咧，咁佢收到一個派位，如果佢係想 keep 住呢個位嘅時候咧，佢一定要喺3月26號之前要接受派位，或者拒絕派位。如果唔想去就拒絕派位，咁我哋可以將呢啲位係提供俾等候名單嘅學生嘅。咁如何接受拒絕派位咧？或者拒絕派位咧？我哋有最佳啦，我哋係即係建議家長喺 Parent View 嗰度去做呢個步驟啦，要填一份接受或者係拒絕表啦。仲有個方法咧，就係親身前往我哋呢個入學事務處，親自話俾我聽，或者係交一份呢個接受或者係拒絕表啦，或者係填好你嘅接受或者係拒絕表，跟住直接電郵翻俾我哋嘅辦公室，我哋一樣都會可以幫你處理㗎。但係嗰個接收呢份表嘅截止日期係3月26號，千萬就冇超過3月26號之後，即係再提交咯。家長如果係冇接受
或者係拒絕所派嘅學位。咁3月26號之後咧，我哋就會取消呢個學位㗎啦，取消呢個派位。呢個係教大家點樣喺網上去接受啦，喺家長帳號嗰度接受。首先你去登入你嘅家長帳號啦，跟住去撳嗰份接受或者拒絕表啦，跟住咧佢就會帶你去個屏幕有指示，你跟住每個步驟去做，咁就去最終係去到呢一個頁面嘅，佢會顯示你學生嘅派位係派幾年班，咁跟住咧呢個 response to school assignment，即係回應學校派位呢一度咧有個空框嚇，咁有個箭嘴，你撳個箭嘴咧，你會見到 accept 或者 decline。如果你接受，你就揀呢個 accept 嚇；如果你係拒絕咧，你就要揀呢個 decline 嚇。咁呢度下面咧有一句話，有個方框嘅，咁佢係意思話請取消我嘅其他等候學校。咁如果你係有意繼續等嘅，千萬就冇點呢個方框嚇。呢啲有啲人咧，佢係諗下，哦，我派到嗰間我都中意喎，我唔想等其他學校啦。咁你就可以點呢個方框，即係請取消我嘅其他等候學校嚇。咁最後大家一定要記得要撳提交，即係 submit 嗰個掣，你先係叫做完成呢個填寫呢個回應表嘅。大家一定要記得，任何嘅網上申請表，你要填咗呢個，你要撳嗰個提交掣先係算完成提交嘅。咁如何拒絕派位我哋呢個網站都有個視頻嘅，係教大家點樣去接受嘅。咁如果大家仲係唔清楚咧，就可以去呢個網頁去睇視頻。咁如果係大家喺網上操作嗰陣時有困難咧，可以隨時俾電話入嚟，我哋都可以喺網上，即係可以喺電話同你傾嗰陣時幫你接受或者拒絕嘅嚇。咁其他選項如果分配唔到自己想去個學校，下一步係點做咧？咁就睇下下邊有咩選項啦。第一咧，我哋要同大家解釋點解唔係所有學生可以派到佢嘅志願咧。咁呢個就係求過於供嘅時候啦，唔係所有學生可以派到你嘅理想志願嚇。咁我哋攞其中一年嘅數據嚟即係演示俾大家睇啦嚇。好似 Lawton 啦，有年佢 Kindergarten 佢學校 Kindergarten 先收66個學生，但係有640個申請人。咁6年班咧，主要呢年咧，佢就378個位啦嚇，咁係1579個人申請。仲有 Lincoln 就所謂嘅明星高中啦嚇，咁就550個位嚇，有一年咁佢就有2388人申請。咁基本上咧，啲申請人數係都差唔多，每年都係遠多過學校可以提供嘅學位嘅。咁喺呢種嘅情況下，就係唔係所有人都可以派到咯。咁唔夠位派時，我哋會用一個以派位優先指標為基準嘅一個隨機派位嘅方式嚟派。佢先睇邊個學生有優先指標，咁有優先指標嘅派完啦。咁仲有一位嘅話咧，咁佢就會從冇優先指標嘅學生入邊，即係叫做所謂嘅抽籤啦嚇，電腦隨機派位形式嚟派。咁係啦，派唔到自己想去學校，咁首先係要等啦嚇。咁大家係有一定要度過呢個等候嘅呢個程序嘅。咁如果你嘅主輪派位唔係第一志願，咁我哋系統已經自動將你加入你嘅主輪申請表
排位更加高嘅學校志願嘅等候名單，每名學生最多可以等3所學校。咁喺8月28號之前咧，你可以隨時增加等候學校啦，亦都可以調整你等候名單入邊個學校嘅排位。咁你可以喺嗰個家長帳戶 Parent View 去提交新嘅等候名單，或者填寫紙張表格電郵翻俾我哋，或者係親自攞嚟我哋入學事務處提交。喺更改等候名單或者係填寫新嘅等候申請表嘅時候咧，如果係你之前等緊嘅學校，你希望繼續等咧，一定要列寫喺你新嘅等候申請表入邊，即係唔好漏開佢。你唔好話我想加間等候學校，咁呢個新嘅呢個等候表咧，淨係寫嗰間新嘅學校，你冇寫原來等緊嘅學校。咁你係咁淨係寫間新嘅，你冇寫原來想繼續等嗰間學校咧，咁你就會抹去你原來等緊嗰間學校噶啦。因為喺我哋 system，我哋淨係見你嘅新表嗰度，淨係有間你個新間學校，你原來嗰個咧等緊咧就會抹去噶啦。所以話任何時候你想改等候學校嘅時候咧，填表嗰陣時一定要重新要加入，把原來等緊學校要加入喺你個新表嗰度。但係咧，你嘅等候位置對於嗰啲等緊嘅學校嗰啲等候位置係唔會變㗎嚇，只要你嘅新表入邊仍然包埋你之前等緊嘅學校，佢原有嘅等候位置係唔會變㗎嚇，大家唔需要擔心。你交份新表，你原來舊等緊嗰啲學校就聽到嘅排位啦，冇㗎。你一定要，但係只要你加喺你新交嘅表入邊，佢嘅位係唔變嘅。頂咗啦。咁但係咧，如果你係新加一間等候學校嘅時候咧，咁當陣時咧，你嘅名學生嘅名會加喺呢間新間學校嘅呢個等候名單嘅底部，喺底部嗰度加上去嘅。如果呢間學校你係從嚟未等過嘅，你想加入去等，咁你嘅學生會被加入呢個等候名單嘅最底部嘅。大家要明白，每個學生最多可以等3間學校，同一時間最多可以等3間學校啊。咁填表，即係而家呢個時候咧，係家長係可以填接受或者係拒絕表，仲有可以填新嘅等候表嘅時候，咁呢個次序咧，咁我哋就希望大家就先做呢個拒絕或者係接受表先。因為咧，如果你先做等候表，你又未完成嗰陣時咧，或者啱完成我哋嘅呢個即係數據輸入系統仲未把你張表擺喺你學生嘅檔案嗰度嘅時候咧，呢份表係停留喺我哋嘅呢個等候表，已經收到等候單嘅，咁你就冇辦法再交緊一份新表，即係呢份拒絕或者係接受表啦。因為點解咧？如果你交咗呢個拒絕或者接受表咧，佢會喺自動咁就自動加入你嘅學生嘅檔案㗎啦。佢唔使我哋嘅數據輸入人員咧去網上嗰度去幫你攞落嚟擺入去嘅。咁所以話咧，我哋就希望大家如果係想知道自己嘅接受或者係拒絕係咪接受或者拒絕呢個主輪派嘅時候咧，就應該先填呢份表。跟住如果你想改等候名單嘅時候，第2步先填呢個等候表。如何查看等候名單排位？咁大家咧亦都可以喺家長帳 Parent View 去查看等候情況下。咁你登入 Parent View 之後咧，你首先呢個屏幕咧左上角會有，如果你有3個學生，咁3個學生個其中學生名隔離會有個箭嘴，係咪？你可以點嗰個箭嘴係選擇睇邊個學生嘅資料，係咪？咁你要揀啱呢個學生先，選中嗰個學生之後咧，咁喺佢呢個頁面嘅下邊咧會有呢啲菜單嘅。
咁菜單左邊最下邊咧，差唔多最下面，未到最下面，佢有一欄係叫做 Student Info Waitlist，即係學生資訊等候名單資訊嘅。你要點擊嗰一欄，跟住你就會睇到呢個出現嘅頁面，你滑落最底，你就會睇到你所等嘅每一間學校嘅名稱啦，仲有個排位嘅。佢而家呢一個截圖咧，係攞舊年嘅呢個排位情況嚟俾大家嚇，所以你睇到有4間等候學校，呢個係舊年一個學生可以最多等5間，咁今年唔同啦，你係只能夠睇到有3間等候學校嘅有呢個學校名單啦，仲有你申請嘅年級啦，仲有你申請邊一種計劃啦嚇，仲有你睇到嘅呢個係排第幾，譬如話呢一個截圖咧就 Galileo， 你係佢係排緊第3嘅 ，Mission 排緊第4嚇。咁主輪派位咧，一個學生如果獲得佢嘅主輪派位，咁如果學生之前係讀緊呢啲係2年班、3年班啊，或者申請4年班、5年班轉去第二間，或者係6年班申請7年班，係咁即係你讀緊嘅呢啲學生咧，當你派到一間新學校，咁佢係自動取代你下一年喺原嚟學校嘅派位位置嘅，即係你原嚟個學校就冇噶啦。但係喺等候派位期間咧，家長係可以選擇留喺原校，或者係係咪接受或者拒絕你嘅等候派位嘅嚇。如果你唔滿意目前嘅派位咧，就係申請更心儀嘅學校，係咩方式咧？就係交等候表啊。我哋等候名單嘅派位將於4月20號開始第一次通知，咁係跟住咧8月30號之前咧，我哋係嘗試每個禮拜都有一次等候派位通知嘅嚇。咁家長等陣右邊有詳細內容，等陣我先解釋。咁8月30之後咧，我哋係嘗試每日都要做一次派位，因為就嚟開學啦，或者係呢啲入學嘅變動會多啲，咁我哋嘗試想快啲俾家長知道有冇機會入到佢哋想去個學校。咁從8月30之後一路去到9月4號，我哋呢個等候派位咧係每日都有發出嘅。咁點樣接受或者拒絕等候派位咧？咁第一，我哋嘅通知形式係電郵或者係短信派位，即係你嘅等候學校係咪可以派到俾你？我哋係用電郵或者短信派位，但係電郵一般係肯定有嘅。如果係派到等候學校咧，你如果係接受咗你目前嘅派位，就會被已經係接受咗嘅嗰間學校就會被新嘅等候學校取代。但如果你拒絕等候派位咧，你就可以仍然可以hold住你而家嘅派位。喺8月3號之前嘅等候派位咧，咁係家長係有1個禮拜嚟回應你嘅等候派位嘅。譬如話我哋星期一通知你啦，電郵通知你，咁你有直至到星期5傍晚或者4點半之前嚟回覆我哋，你係咪想接受呢個等候派位？咁如果超過呢個時間咧，我哋就會取消呢個等候派位噶啦。咁8月3號之後咧，我哋如果係有通知你，電郵通知你派到，你係有去到第二日嘅晏晝4點半之前去回覆，即係將你嘅回應係話俾我哋知嘅。咁通常咧，我哋嘅電郵咧，我哋會有份表係俾家長填寫你係接受或者係拒絕呢個排位嘅。咁你嘅回應咧會提交咗之後咧，我哋呢邊會睇到，會將你嘅學生就喺系統入邊係擺去呢個等候學校。如果你接受的話，如果家長唔回覆呢個等候派位，咁呢個
派位就唔會保留噶啦。咁你嘅原先嘅等候，我哋亦都唔會。有啲家長佢唔想你跟住過咗1個禮拜佢先話哦，我派到咯喎，咁都冇辦法噶啦。我哋亦都唔會保留你原來嘅等候嘅呢個位置嘅，因為機會已經俾咗你，你有咁長時間去回應你都唔理，係咪？咁有個辦法係俾家長，即係有少少 tips 啦嚇。有啲家長話啊，我都冇收到你電郵點啊？咁第一，家長首先 check 晒你嘅inbox 啦，即係個郵箱啦，同埋嗰個垃圾郵箱啦、spam folder 啦、啲廣告郵箱都 check 埋。跟住咧，仲有個方法係你要每個禮拜你都要，即係8月3之前咧，你每個禮拜留意一下你嘅排位，排到即係話你第6、第4。一未有個數字喺你嘅等候學校隔離，即係你未派到啦。當你睇到你嘅等候名單，其中間學校係唔見咗，即係派到啦。咁如果派到俾你嘅時候，嗰間學校你梗係唔會係繼續喺度等啦嚇。咁你就要快速要 check 下你嘅電郵有冇收到呢個等候派位嘅電郵。咁如果係未收到，你就要打電話俾我哋。你話我原先等緊1、2、3間學校。我而家第2間等候學校唔見咗喎，係咪派到啊？我又冇收到電郵，咁我哋會幫你 check，OK？咁譬如話有啲學生咧，佢係派到其中個志願，即係第3啦。佢諗，其實我都唔中意嘅，我而家唔變成唔中意啦喎，咁我可唔可以繼續等第1定第2啊？冇問題，你可以繼續等嘅嚇。咁仲有咧，有啲學生咧，佢收到佢嘅等候名單第1個派位，第一個志願，咁突然間佢又唔上啦，咁你一定要話俾我哋知，你係仍然想繼續等第2、第3，OK？一唔係嘅話，你唔理嗰啲你啲等候名單嘅時候咧，你如果派到第1，我哋會自動幫你取消第2、第3嘅。一般嘅邏輯就係你派到第1，你梗係唔想第2、第3啦，一般嚟講係咪啊？咁我哋就會取消你嘅第2、第3嘅等候學校噶啦。如果你派到第1志願，咁所以話如果你希望繼續等嘅，你一定要話俾我哋知，你要選擇繼續等。你可以喺 Parent View 嗰度做嘅，你可以 keep 住繼續等嘅，你一定要做呢個選擇，跟住要保留呢個選擇嘅。如果你希望繼續等，你比較下嘅，即係擺喺下邊嘅學校。4月20號之後如何回應等候學校派位啊？呢個係教你點樣操作啦，喺 Parent View 嗰度。咁咧一樣去到 Student Info Waitlist 呢個欄目啦，即係登入之後，跟住咧去上邊呢個藍色嘅呢個藍框呢度點擊去接受呢個等候派位。跟住咧，佢會出現你嘅等候學校、等候派位派到嘅學校。唔好意思啊，佢呢個截圖唔係好清楚。我哋本嚟想揾 IT 攞個比較清晰嘅截圖，但係佢一路都冇幫我哋換。嗱，右邊呢個截圖咧，佢係就會顯示你派到嘅等候派位派到學校，跟住下面一樣有個空格，係撳嗰個箭嘴俾你選擇接受或者係拒絕嘅。跟住咧，你後邊最下面咧，佢有翻你嘅其他嘅等候學校嘅。如果你希望繼續等咧，佢有一個最下面一行，佢有個選擇係繼續等係點？有個 keep 咧，你就要選擇翻呢個 keep 呢個單詞就繼續等，亦都可以選擇一個 cancel，即係冇等，即係我唔想等噶啦。咁最後咧，家長一定要記得喺呢個題目嘅左上角一定要撳翻 Save Changes， 即係你要保留你嘅輸入，咁先係叫做完成你嘅更改，等候名單更改或者係保留你嘅回應、接受或者係拒絕
等候名單嘅次序係如何決定？咁針對第一輪參加第一輪派位嘅申請表咧，等候名單係將係根據主輪派位嘅抽籤結果係包括優先指標和隨機號碼，就好似我啱頭先講過，佢先係派有優先嘅人先，其他派唔到嘅時候咧，佢係隨機抽籤，係隨機分配你一個號碼，呢個就係你嘅排位。咁如果係1月30號申請咧，咁呢份表咧係叫做等候名單申請表。咁我哋會將你嘅名加喺所有參加過主輪派位嘅學生嘅後邊嘅，係按照日期你交表嘅日期嘅先後係擺去呢個等候名單嘅。凡係1月30號交表嘅呢班學生嚇，兄弟姊妹嘅優先指標係仍然適用於我哋嘅等候名單嘅派位嘅。咁如果參加過主輪派位嘅學生，咁如果佢有之前佢有兄弟姊妹一齊參加主輪派位嚇，譬如係咁講啊，咁佢等緊嗰間學校啦，咁其中佢嘅兄弟或者姊妹入咗佢嘅等緊嘅學校，咁呢一個申請人咧，我哋會將佢嘅排位會即係升高，因為佢有兄弟姊妹優先權啊嘛，咁佢嘅排位會變成升高嘅。如果有兄弟姊妹派到嗰間學校，即係喺等候階段嚇。咁遲申請嘅學生咧，即係譬如話我係3月16號，我改過我等候名單，我加入過一個我主輪從嚟未申請嘅等候學校，但係咧，我有個妹或者哥哥係派到嗰間學校喎，我可唔可以將我嘅排位提高啊？你可以，但係你係會喺遲交學校嘅申請入邊咧，你係會有呢個兄弟姊妹申請，兄弟姊妹呢個優先幫你升高嘅，但係你都唔會係你個排位唔會高過曾經參加過主輪派位而申請嗰間學校嘅呢啲學生嘅嚇，大家要注意呢一條。等候例外，學生嘅等候排位次序係有可能上下移動㗎嚇。喺某種情況下，申請人喺以下情況可以有變動，可以被升高啦嚇。呢啲係第一啦，係有可能係我哋嘅糾錯啦，即係要改正一啲表格，有時係有錯，我哋即係總唔知係弟妹啊、兄姐啊呢啲因素咧係冇包括喺入邊嘅，即係冇輸入呢個學生嘅申請檔案，係佢係應該有優先啦，咁佢嘅優先未被考慮嘅，咁我哋有可能會擺翻喺候補名單、等候名單比較高嘅位置，會改變佢嘅等候位置嘅，呢個係一個因素。或者咧喺主輪派位後咧，有啲家長佢交咗上訴表，咁上訴表佢係獲得一個批准嘅，獲得呢個上訴委員會嘅批准嘅，咁呢啲上訴咧申請人咧係嘅排位係會升到比較高嘅位置嘅嚇。咁第三種情況咧就係有兄弟姊妹嘅申請人咧，佢有兄弟姊妹入咗佢正等候嘅學校，佢嘅排位亦都會喺等候名單嗰度被拔高嘅嚇。主輪派位是否有上訴程序？係有嘅，凡係1月30號之前交個表參加主輪派位嘅，如果有特殊嘅困難情況咧，醫療困難啊或者係家庭困難啊，都可以喺3月26號之前提交上訴。咁嗰份表咧會喺呢個網站入邊有。咁呢個sfusc.edu/main round 呢個網頁咧，佢係有晒所有主輪派位後嘅選項。咁佢其中一個部分嘅內容咧，佢係有埋上訴嘅資訊，你撳落去你就會睇到呢啲上訴表噶啦。
我哋上訴表係只能夠喺網上填嘅，佢係一份谷歌表格 Google Form， 咁係一定喺網上填。我哋冇紙張嘅表係俾大家填嘅嚇。咁大家要收集資料，要上訴或者收集資料啦，要填好表啦，要上載所有嘅證明資料啊嚇，或咁要撳提交先可以即係我哋呢邊先會收到，先會遞上上訴委員會俾佢哋去審核嘅。咁如果家長唔識填咧，或者係有技術困難咧，都可以嚟我哋入學事務處呢度請我哋嘅入學顧問係幫下手，幫我哋喺網上申請嘅即係上訴嘅。即係我哋嘅責任係可以幫你交表上訴，但係我哋唔可以幫你寫。即係你嘅理由你都係要自己寫，你用中文又得，用英文又得，我哋可以將你寫好嘅理由幫你上載去你嘅上訴表入邊，係咁。其他選項，咁當你等住一啲學校嘅時候，又未入到嘅時候咧，咁你仲有個選項係參加公開派位嘅。我哋4月27號至9月4號期間咧，係有公開派位呢個程序。咁咧佢話呢度話通過網上申請，呢啲係新學生從嚟未交過表申請下一學年嘅，咁佢就需要喺網上交份申請表啦嚇。咁如果你曾經參加過主輪派位或者又交過等候申請表嘅呢啲學生咧，你就直接俾電話入嚟得㗎啦。公開派位，咁我哋可以喺電話嗰度同你分享邊間有位，邊間冇位。公開派位咧，我哋只能夠派有空位又冇等候嘅學校啊。咁如果你所問嘅學校有位，我哋可以立即派，跟住咧係電郵一個派位信俾你嘅嚇。你可以喺公開派位期間攞個即時派位，同時繼續等你想等嘅其他學校。咁呢個係分開嘅，呢個程序係公開派位同等候派位係分開嘅。咁你嘅等候學校如果係可以派到俾你嘅時候，我哋都會另外通知嘅，通過電郵通知。咁上訴呢個程序咧係交表截止日期3月26號啦嚇。咁一定要上網填啦。如果係有技術困難唔識填，咁要帶晒所有資料嚟我哋入學事務處，我哋可以幫你上交喺個網上。上訴表只能夠為一間學校上訴，而且呢間學校咧係一定係你等緊嘅嗰間學校，係一定喺你嘅等候學校名單入邊嘅。咁有兩種上訴嘅，一種係醫療上訴，一種係家庭困難上訴。咁獲得批准嘅醫療困難上訴咧，係會獲得喺等候名單入邊係獲得第一優先嘅。獲得家庭困難上訴嘅學生咧，佢喺等候名單係有第二優先嘅。咁每年我哋都會收到一部分上訴啦嚇。咁首先同大家講啦，我哋嘅上訴委員會咧係獨立於我哋入學事務處以外嘅一個叫做群體啦嚇。咁佢有校監指派嘅人員啦，就有公平辦公室啊，就有相關嘅醫務人員有啲學校嘅嗰啲主管人員一齊係參加去審核嘅。咁係比較佢哋只係睇比較獨特嘅極端困難嘅呢一個上訴啦，即係呢啲咁嘅上訴，佢先有一個批准嘅機會。咁咧有啲家長問我係點樣先可以達到佢哋嘅批准標準啊？呢個我哋冇辦法講，我哋唔知道嚇。咁佢哋會審核你嘅上訴嘅資料，仲有係咪有充足嘅文件係支持你嘅上訴理由？咁呢個係由佢哋做出決定嚇。咁上訴嘅結果係4月20號嗰個禮拜係通過信件寄出啦嚇。咁如果你係上訴得直嘅話咧，並唔係話你即刻可以派到嗰間學校，我哋都要你喺等候名單。只不過話俾你聽，你等候名單你係有一個優先，係等學校有空位嘅時候，咁你有優先派落去啫嚇。
咁總結一下我哋先頭講嘅嘢啦嚇。咁大家要注意下。咁如果要接受派位主輪派位，一定要記得3月26號之前接受主輪派位。如果你封信寫住，如果你接受呢個派位，你唔需要做任何嘢，我哋會將自動幫你接受。你如果有呢行字嘅，你就唔需要做多嘢嚇，唔需要再填一份接受表。有啲家長我哋係見到，佢係校區講明係我哋會將你幫你接受，佢係上網填，但係佢填錯個回應，佢填成拒絕嘅嚇。咁你錯咗，你最遲一份回應係拒絕，咁我哋肯定要處理你嘅回應啦，係嘛？咁到時你後悔都嚟唔切嚇。咁所以大家要知道呢一條，咁佢通知你係自動幫你接受嘅，咁你就唔需要再做多一步噶啦。咁等候派位，如果係獲得等候派位，家長必須要喺同一個禮拜5之前要回應你呢個等候派位。每個學生最多等3間學校。公開派位期係從4月27號開始，一路去到9月4號。點解去到咁遲呢？因為開學之後都有好多學生，即係相當部分學生係出入㗎。咁我哋要靠學校點人數，我哋先知道有咩人唔返，咁我哋先可以有人唔返，我哋先可以攞呢啲位繼續派俾呢啲等候嘅學生㗎。咁喺呢段時間，你參加，你亦都可以同時係俾電話入嚟 check 下，有咩學校係有位，我哋亦都可以隨時幫你轉去一間有位嘅學校嘅嚇。9月4號之前嚇。咁呢啲右邊呢個圖咧，都係講我哋呢個流程㗎啦嚇。派位信3月16號寄出，3月26號之前要接受或者拒絕。咁等候派位係第一次嘅通知係4月20號開始。當然派唔到嘅學生，即係冇收到等候派位學生，你唔會收到呢個郵件嘅電郵嘅，唔會話俾你知你個學生仲未派到，你繼續喺度等。我哋唔會寄啲咁嘅發啲咁嘅電郵啊。我哋嘅電郵只係俾收到派位嘅學生。等候派位一定要喺8月3號前，一定要喺一個禮拜之前要回應。上訴係3月26號截止。咁上訴嘅學校一定係你嘅等候學校嘅名單上面嘅其中一間學校。OK， 咁而家呢，我就講完㗎啦。咁大家有問題可以問我。先刪咗呢個 share screen 先。OK， 咁有問題嘅大家可以而家提問。我想問下呢，你話我哋而家讀緊 SFUSD 學區嘅小學嘅話呢，中學派位都係自動接受㗎嘛，係咪？如果你係讀緊校區嘅學校，中學派位係自動接受嘅，係。咁但係同時，如果又收到中學嗰邊電郵嚟叫我哋去手動接受，應該點做呢？點解學校又會 send 封咁嘅 email 俾我哋呢？咁呢個學校呢，有時佢驚你冇接受，因為我諗佢個 email 呢，可能係仲係停留喺舊版嘅呢啲內容，可能未有更新，可能。咁即係我哋唔需要理會學校呢個叫我哋手動接受，唔需要。我哋係喺校區嘅小學讀緊都係自動接受㗎啦。係，你要睇清楚你封派位信。如果佢講咗，如果你接受你呢個派位，你唔需要做任何，即係我哋會自動幫你接受。有呢行字嘅時候咧，你就唔需要擔心。係啦，因為將來或者有一日點解唔見咗個派位？你可以攞呢封信嚟同我哋講，我哋會擺翻你翻去。首先咧，我哋會睇你有冇做過拒絕呢個動作，係咪？你真係有份拒絕表個回應喺嗰度，梗係我哋唔會幫你擺翻去啦。你冇做過任何嘅冇交過任何嘅拒絕表，咁你就咁無端端冇咗個派位，咁我哋一定會擺你翻去，因為我哋嘅信係講清楚，你唔需要做任何嘢，我哋會自動幫你即係接受嘅。
OK，好，唔該。唔使。我有問題。係。我收到嗰封信就係啦，你唔需要做任何嘢，你就自動已經係 enroll 咗你去嗰間學校。咁因為咧，我哋揀咗5間學校，佢冇一間學校收我哋啊嘛，而家。即係嗰係我哋自願學校，冇一間自願學校收我哋。咁係咪我哋就咁喺度等到4月20號等個 second round 嗰個 assignment 啊？係啊，因為你嘅頭3個志願係自動加入呢個等候名單啊。除咗如果你係高中嘅話 ，lower 冇得第2輪噶吓 ，lower 係一次過嘅。我知，係啦。咁其他嘅就自動幫你等，即係 lower 以下或者除咗 lower 嘅最頭嘅3間就會幫你自動等，你就唔需要嚟交呢個等。咁即係我而家又唔需要去 accept，又唔需要 decline，就喺度等就得噶啦。係啦，因為如果你唔確認，即係你唔知道我到底等邊間，你可以去你嘅 parent view 睇翻你嘅等候名單係咪你等緊你想去嘅學校。佢有個wait list 俾我哋。係啦。因為我收封信係唔需要做任何嘢嘛。係啊。唔需要做任何嘢啦，係咪？而家我就唯有等4月20號嘅第2 round 啦，係咪？係，即係話咧派到我哋會通知你，派唔到嘅時候咧你唔會收到任何通知嘅 ，OK？ OK， 明啦。因為我驚一陣間，如果我唔去做任何嘢，咁我咪就冇。而家嗰間都冇。你有封信做證明，係啦。咁我要問清楚噶嘛，我哋唔會取消。我都唔係好清楚。係，好。OK， 好啦，唔該。唔使。你好，我有個問題啊。係咁嘅譬如咧，好似我而家幫我女申請過做讀嗰個 TK 咧，咁好唔不幸嘅就係佢抽唔到佢想要嗰間啦。咁我想問下就係話，咁而家嗰間咧，我唔想去嘅，我係咪直接拒絕就自動會入嗰個wait list 啦？唔係你唔，如果係派唔到，你派到嘅唔係你最高志願係咪？唔係，直接係嗰間學校咧，係我冇報嘅。OK， 呢個係指定派位，因為你申請嘅學校係唔夠位派，係咁你已經係自動加入呢個你最高3個志願嘅等候名單噶啦。咁如果你係即係你退一千步，你都唔想去呢個派到學校，你就直接可以拒絕噶啦，填一張拒絕表。OK。就填咗之後都自動仲係會 keep 住我喺嗰個 wait list， 即係我自己候選名單嘅嗰幾間學校嗰度嘅。係啦，即係唔會影響嘅。唔會嘅，你拒絕或者接受主輪嘅派位，唔會影響你嘅等候名單。我啱頭先講嘅呢個係分開嘅2種唔同嘅程序嚟㗎。OK？ 好，唔該晒。唔使客氣。Hello， 你好 ，Hello。可能我需要大家要舉手，我要按先後順序要點咧，因為我想舉手啊，但係舉唔到。唔好意思啊，大家最好舉下手。OK，我先點。你好啊，我個女咧，佢就派咗第2志願去嘅 kindergarten 嘅，但係我想等嗰個第1志願嗰個，但係我收咗封信咧，我已經喺網上已經 accept 咗話去嗰間學校啦，但係我又想等第1間志願嗰個，咁我仲需唔需要填翻嗰份表翻去，話要想等咁樣？應該就唔使等噶啦。如果你係你嘅最高志願都派唔到你係自動會我哋自動會幫你等你派到個學校上面嘅從1數落嚟嘅3間學校嘅志願。譬如話你派到第3志願，我自動幫你等第1、第2志願；派到第2志願，我哋自動幫你等第1志願。咁如果你可以最好去你嘅 parent view 去 check 下你等緊咩學校。我有 check 到佢有等緊我想去嗰間學校咧，咁得啦，係咁我唔使需要做嗰個即係寄翻嗰封信翻去話，我要等候第1志願嗰唔使啊，唔使啊。OK， 呢個名單就唔使做多嘢啊。好，咁我放心啲，因為我都唔識呢個。Thank you 啦，唔緊要。咁下一個我點下名啦。Iris 佢舉咗手啦。OK，Iris 你嘅問題係乜嘢？咁我個女就嗰啲志願一間都排唔到，咁樣佢但係佢第2志願咧個排名就比較靠前。如果佢如果到時候真係排到第2志願嘅時候咧，咁如果我 click 咗接受之後，佢係咪仍然可以繼續等第1間啊？可以。但係如果到
到幾時係個 deadline，我就接受咗第二間之後就唔會自動會退出第一間嘅，會唔會有個 deadline 就如果我話我要我最後呢一日啦，你一定要決定你去唔去第二間咁樣噶？我哋通常禮拜一係寄出呢個電郵出呢個派位通知信，即係等候派位通知信。呢日係有同一個禮拜嘅禮拜五晏晝4點半之前回應嘅。咁你如果係派到你嘅第二志願咧，你係繼續仍然自動幫你等埋第一嘅。咁你喺你嘅wait list，即係 Paramount wait list 嗰度咧，你都可以睇到嘅。你自動你都係 keep 住等第一嘅，但係咧你就要 make sure。呢個第一志願下邊佢有個 keep 嗰個字眼啦，跟住你就要 save 撳上面個 save 啦，即係確保你係繼續等㗎嘛，你係 make sure 佢下面有個 keep 呢個字眼嘅呢個志願下邊，咁你咪變成繼續等啦。其實咧，一般情況下，你係如果係獲得比較低嘅排位嘅志願嘅排位，我哋會自動幫你 keep 住上面嘅呢啲等候學校嘅。咁你如果唔放心，你咪睇翻咯。你睇翻你個 waitlist 下面有個 keep 字嘅時候就放心啦。OK？佢派到第二間嘅時候，我都要撳接受係咪啊？定係淨係最好接受啦，我覺得，因為都始終係你係等緊嘅學校啊嘛。如果我接受，你唔接唔係，如果你改變住你唔中意嗰間學校，你可以唔接受嘅，你可以拒絕嘅。但係你接受你第二嘅呢個排位嘅等候派位。唔會影響我哋會繼續幫你等第一嘅志願㗎嘛。當第一志願派到時，我哋仲會另外通知你嘅。好，明白晒，多謝晒。OK， 唔使客氣。咁下一個我睇到舉手，有個係 Show Chang Yu 係嘛？係你好。我想問下咧，我個女咧而家係收到係第二志願學校嘅，然後佢係中學雙語嘅，但我要想幫佢轉嗰個英文嘅，需要點樣操作呢？咁而家嗰個英文嘅志願喺唔喺你嘅等候名單嗰度啊？冇啊。冇，咁你就要交一份等候表喺 Paramount 嗰度交，喺 Under 嗰個撳 Online Forms 啦，跟住佢嗰個頁面會出現2526年，跟住下面有2627年，你就喺2627年嗰部分就揾一份next year 嗰個 waitlist application 要填寫，要將呢個學校嘅單語班嘅志願寫入你嘅等候申請表，跟住要提交啦。即係重新要整過一份係單語嘅。係啦，因為你之前你如果係冇申請過單語或者個單語班喺你主輪嘅呢個雙語班嘅之後，咁佢唔會自動幫你加喺等候名單嘅啊嘛。咁之前我申請學校嗰時有寫嘅，有寫會唔會喺雙語嘅下邊？雙語嘅志願嘅下邊啊？第一就係雙語，第二係單語咁。咁就係咯。咁你派到你嘅第一志願，咁我哋唔會自動幫你等你呢個第一志願下面嘅學校噶嘛。咁所以話呢種情形，你就要交等候表去申請單語。咁如果佢而家俾咗我第二志願學校係雙語嘅，咁我想轉翻即係而家第二志願呢個學校嘅單語咧，咁我填咗呢份表之後，佢會唔會幫我？即係我唔知有冇位啦，佢會唔會幫我 keep 翻呢個雙語啊？如果冇位嘅話，咁我哋唔會取消你嘅原嚟個學校嘅。咁當你呢個等候學校係可以派到俾你嘅時候咧，我哋會問你會唔會接受呢個等候學校。即係你嘅雙語派位上面寫明你唔需要做任何嘢，我哋會自動幫你接受。即係已經係幫你係確保咗下一學年嘅派位，你已經係喺呢個雙語嘅派位入邊㗎啦。冇人會取消你嘅派位，除非你係接受你嘅等候派位。咁呢個等候派位就會取代你嘅雙語派位啦。明白。咁 OK，thank you。OK， 好。咁我哋下一位係 Jenny Lee。Jenny Lee 你可以講啦。Jenny。Hello， 你好啊。你好。我小朋友咧，佢就係 high school。咁佢報到咧就係第二志願，咁第一志願咧就係Lowell 啦，咁佢就冇抽到，咁就抽到第二志願。咁而家咧小朋友咧就話想去其他間學校，咁係咪我要交嗰個waiting list 嗰個
表啊？係啊，你呢種情形，佢譬如話，因為撈佢冇第二次嘅嘛，你係相當於你已經係獲得你第一志願嘅派位㗎啦嚇。咁咁如果佢佢想去另外一間，咁咧交表就要即係話交等候表，等候表，咁咧就如果到時佢抽唔中嘅話，就咁 keep 就可以住你原來即係嘅派位 keep 啦。翻原來間派位。係啦，係啦，係啦，所以等候名單派位係即係相對嚟比較安全㗎嚇。咁你 keep 住你原嚟嘅派位，當你收到等候派位時，你可以決定去或者唔去，係咪？但係你唔可以我哋唔可以無限咁等你，我哋有個時間嘅限制嚇。咁就8月30號之前，8月3號之前你係有同一個禮拜5之前回應，8月3號之後你只係有派到呢個學位嘅第二日嘅4點半之前回應嚇，大家清楚未？咁即係話而家我就可以去做嗰個加入去嗰個 waiting list 嗰份表都可以填㗎啦，係嘛？係啦，你可以填啦。我希望你如果佢真係，但係你小朋友要諗清楚嚇。不過唔緊要，等候你都可以拒絕或者接受嘅，你盡快填啦。OK，好，唔該晒因為你填嗰陣時咧，交入嚟我哋就會加你喺個名單嘅底部嗰度，係咪？咁你越遲交，你咪越落後啦個排位係咪？咁佢個排位，咁佢第二輪咧，佢係第二輪係抽籤咧，還是按照嗰個順序？係按照你嘅排位排，係啦。哦，OK。由高到低通知嘅，我哋係 OK。咁明白啦。唔該晒你啊 ，thank you。唔使客氣。OK，我哋叫下一位 Crystal Chen。Crystal Chen， 而家輪到你啦 ，Crystal。我再叫多一次啊。Crystal， OK， 到你啦。係，我想問下嗰啲等候名單嗰啲順序係點樣㗎？順序，你係登上你嘅家長帳號，跟住你就會睇到啦嚇。即係譬如係由最高派落嚟咧，定係由最低派落嚟咧？唔係嘅，你喺個等候名單咧，咁譬如話你自己 A、B、C 3間學校係咪？你自己排1、2、3，一係 A， 2係 B， 3係 C。咁你嘅 A 喺呢個學校，你個名，你學生嘅名喺呢個 A 嗰度咧，你可能排30或者排40，係咪？咁呢間 A 學校佢有自己嘅呢個排名次序啊嘛，佢按照佢自己呢間學校嘅排名次序去安排，去通知邊個排得最高就通知邊個。你有可能你喺你嘅第二選擇係 B， 你排得比較高，咁你更加大嘅機會派到嗰間學校，有可能係咁。咁有可能會先通知你 B 咯，係咪？咁即係你話排得比較高嘅意思，即係譬如我等緊第一嗰個志願排到600幾嘅話，咁即係咪意思係話由高排到落嚟低咧，定係低排到落嚟高咁樣？呢個唔關事，你最想去邊間學校，你就將呢間學校排得最高。唔係，我意思話嗰個號碼，即係譬如我話第一志願嗰個我排第692啦，咁樣佢嗰個即係話嗰個錄取嗰個順序咧，係按照1開始落到嚟1000咧，定係1000開始去到1咁樣錄取咧？唔係，如果你排到600幾嗰間學校，梗係從排第一嗰個人開始派嘅啊嘛。但係呢個號數係點樣嚟嘅咧？好似呢個號數啱頭先我講過，如果係1月30號之前交表嘅咧，我哋係通過主輪呢個隨機派位，即係電腦抽籤嘅形式嚟決定嘅排位。即係話我哋有10個人參加主輪派位啦，咁我哋都係一樣，我哋大家都冇優先嘅。咁啊，由電腦抽出嚟，我係第4，嗰個係第3，呢個係第1，係咁咯。如果係1月30號之前之後交表嘅，會唔會分志願咧？即係你第一志願嗰個排位會前過第2、第3嗰啲咧？呢個唔關事嘅，你自己嘅排位只係針對你OK。你如果係有10個志願，我哋唔會係你
將呢間學校 A 排喺第一志願就俾你優先，我哋唔係咁噶嘛，我哋優先指標唔係咁啊嘛。咁你申請學校入邊有唔同嘅學生參加派位，咁呢啲學生係有人有優先嘅，咁我哋先派嗰啲學生，其他冇優先嘅就抽籤派位。咁即係好似同一間學校，我係報第一志願，其他嗰啲同學咧係報第二、第三志願。係，佢都有可能派到嘅機會大。如果佢係有優先指標嘅話，譬如話你排，譬如話我打個比方啊，如果你擺 Lincoln 第一，嗰個學生咧，第二個學生擺 Lincoln 第四，但係佢有哥哥姐姐喺 Lincoln 入邊，咁佢係首先被抽中嘅，因為佢有哥哥，佢有第一優先。明唔明啊？我啲優先咧同我哋都係一樣嘅話咧，咁啊變咗就係抽籤咯，優先同你一樣就抽籤咯。即係都係一齊抽籤啊，唔係話按照志願咁樣抽籤㗎。唔係啊，即係話佢排 Lincoln 第四，你排 Lincoln 第一，但係當你兩個學生喺埋 Lincoln 嘅抽籤池入邊，佢係抽籤抽出嚟，或者佢排第四嘅，佢有一個抽到嘅排位係第10，你抽到嘅排位係20，都有可能㗎。咁啊，即係佢唔係睇你自己排第幾啊，佢係睇唔係啊？你呢個排位咧，主輪派位，你嘅排位咧係當你被多過一間學校抽中嘅情況下咧，佢就會睇你嘅排位，你自己嘅排位，明白嗎？譬如話你有5個志願啦，咁你嘅學生會擺喺5間學校嘅抽籤池入邊參加各自學校嘅派位，啱唔啱？嗯，咁有可能你俾第3間學校抽中，咁你有個位置喺嗰度。你有可能俾你第5志願嘅學校抽中，咁你有個位置喺嗰度。咁喺呢一種情形下咧，個系統啊睇翻你第3、第5，你第3排得比較高，咁你嘅最後派位就派到你嘅第3志願嗰度，明白嗎？哦，咁樣啊，咁即係，佢唔係話你自己擺呢間學校高，你就有更加高嘅優先權，係攞到嗰個學校嘅分配，唔係咁㗎。因為每一個學校嘅派位池，佢有唔同嘅學生，佢都係按照呢個優先指標嘅形式係進行抽籤派位嘅，先派有優先嘅人，跟住其他人佢按照呢個電腦隨機嘅抽籤形式係幫佢抽出一個號碼，幫佢排位嘅，明白嗎？咁我嘅理解可能就比較，你譬如話除咗嗰啲有得優先嗰啲學生啦，咁你其他嗰啲應該係按照翻嗰個第一、第二、第三志願啊嘛。唔係咁。咁你應該係第一志願嗰啲學生係比其他第二、第三志願嗰啲有個優先，即係抽咗嗰一批先至去到第二、第三志願嗰啲啊嘛。唔係，你太多人把 Lincoln 擺喺第一位啦，咁始終都要抽籤。唔係咁噶，佢呢個派位抽籤嘅形式唔係咁噶，我哋而家嘅呢個制度啊。咁啊，好似好唔公平咧！咁人哋第二、第三嗰啲嗰個 waiting list 嗰個咧，仲前過你係揀第一志願嗰個，咁啊好似唔係啊！你所有學生你喺一齊參加派位嘅時候，佢唔睇你自己排呢間學校幾高噶嘛，佢係按照優先指標嚟啊嘛，你就係大家同樣嘅情況下，你都有你咁多人都把 Lincoln 排喺第一嘅位置嘅時候，佢始終都唔夠位派，咁你點樣去衡量啊？大家都排第一，你邊個優先啊？咁你都係通過抽籤派位噶嘛？我知道係抽籤，但係你始終佢都有話你第一志願、第二志願、第三志願嗰啲啊嘛。咁你抽籤嘅話，即係撇開嗰啲有優先嗰啲啦。咁你變咗你抽籤嘅話，抽咗報第一志願嗰啲先咩？而係第二、第三嗰啲變咗嗰啲話反而前啲咁樣。OK， 你自己嘅排位唔係決定你嘅優先嘅呢個指標嚇。我哋嘅派位政策冇呢一條，即係話你自己嘅排位由你嘅自己排位嘅決定嚟決定你嘅優先嘅程度，唔係咁嘅嚇。咁你話如果你有你自己嘅睇法，你覺得我排呢個學校第一，我應該有優先，咁呢個另外講啦，因為我哋而家嘅派位制度唔係咁嘅嚇。咁即係我理解咪即係話我寫第一、第二、第三都冇所謂啦，係嘛？應該係咁樣講。冇，你寫第二、第三，咁係當你被多一間學校抽中嘅時，你自己嘅排位就起呢個決定作用，佢只能夠
你嘅排位就係呢個時候有作用。即係我再解釋一次，如果你有10個志願，你俾第2、第6、第8抽中，咁你最後排位就會係你嘅第2志願，就係咁運作。哦，咁樣啊？嗯 ，OK，俾啲機會俾其他家長，我哋已經超時㗎啦嚇，唔好意思嚇 ，Crystal。OK，而家跟住係第3。Venus 開湯灣 Venus 係你好啊，你好，係你好。咁我個女咧，咁佢就中咗第5志願啦。咁然之後1、2、3、4都唔中嘅，咁已經都收到信。咁我係咪可以唔需要理佢？但係其實我係有 second choice，我係即刻。其實我女又話想留翻原先嘅學校。咁但係我當時報1、2、3、4、5個志願咧，我都係冇選原先嘅學校嘅。咁所以咧，我就即刻我就冇 accept 又冇拒絕，咁我就修改咗個 waiting list 嘅 wait list，我就即刻修改咗，咁就將原先嘅學校咧就加入咗去個 wait list 入邊嚇。咁我依家想問就係話。我就即刻收到教育局嘅信啦，就話我嘅修改已經接受咗啦，咁樣講。咁我係咪依家其實就係喺度等緊第一輪4月20號，咁睇下可唔可以翻去原先學校，即係排位可唔可以翻去？咁如果翻唔到去，咁其實我係亦唔需要接受或者係拒絕第一輪嗰個學校嘅。咁我係咩都唔使做嘅，係咪？你學生係幾年班話？唔好意思，啱先冇聽清楚，係申請幾年？4年班，下一年4年班。OK， 即係而家3年班係學生，已經係派到4年班去另外一間公校嘅。咁呢種情形，我哋係自動幫你接受嘅，你唔需要做任何嘢。咁你可以你想翻原來個學校，或者去申請其他學校，你係只能夠行呢個等候嘅參加呢個等候派位啦。咁你等候嘅時候如果派到你原校或者其他學校，我哋會通知你。咁呢個階段咧，直至到開學，如果你冇收到新嘅派位，你係維持翻你派到嘅你主輪嘅派位學校嘅。咁你唔需要申請，亦都唔需要唔需要做其他嘢。呢個我哋係一定會自動幫你接受嘅。亦唔需要撳拒絕，係嘛？冇撳拒絕，你撳拒絕冇學位啦，我哋會取消嘅。OK， 咁仲有個問題，取消嘅話你亦都冇保證一定攞翻。咁仲有個問題咧，咁因為我喺個 Apps 度睇咧，佢 waitlist 已經改咗㗎啦。咁但係我當晚我又即係改變咗主意，我又列歪咗個 waitlist 啦。但我就發覺，改咗咁耐，佢都冇喐過。係啦，係要啲時間嘅，因為你一開始改咧，因為我哋嘅人員唔夠啦，我哋因為當你有份表停喺嗰度嘅時候，要等住我哋嘅工作人員要抽落嚟擺入去嘅，要有個程序嘅。咁當你上一份表我哋仲未抽入去擺落去嘅時候咧，咁你下一份表仲未可以交，或者係未有及時更新，我哋IT 咧。佢要咁我嘅問題嚟啦，我嘅問題嚟，我想問其實我係唔想再改啦，即係我第2次嘅改我唔想改，我想 keep 翻第一次嘅改動。咁你要俾電話入嚟，要同我哋講，我哋要開你學生嘅 file，要睇過點樣幫你糾正咯。係啦，即係我就想維持依家現狀，咁就之後第2次嘅 second revise 咧，唔改就唔改啦，我就想維持第一個現狀就算數啦。係啊，你要打電話入嚟。咁如果你嘅表仲等緊我哋即係查看嘅時候咧，即係未擺入系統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哋可以做到，即係幫你退翻嗰份表嘅。但係咧，你就要打電話入嚟，我哋要睇下去到咩程度，咩位置先得。OK， 我咩時間可以打入嚟啊？工作時間8點至4點半咯。即係中午1點到12點 lunch time 可唔可以打嚟啊？12點到1點，我1點到12點，12點到1點啊最好冇打入嚟，因為我哋嘅電話好似冇唔響噶，好似因為我哋要休息。
哦，唔係食飯，係唔係要食飯？係啊，因為我又淨係可以12點到1點呢個 lunch time 先可以打電話過嚟。係啊，冇辦法啦，我哋大家都要食飯。 OK，係因為我哋以前係做中午咧12點1點係輪流服務啦，但係唔夠人都係前台又辛苦，我哋後台辛苦，成日係冇辦法去按時食飯噶，所以我哋後尾決定係12點到1點就冇辦法係服務。咁我可唔可以 send 翻 email 過嚟咧？即係因為我琴日都有 send email 過嚟嘅，咁你哋都有覆我，咁我可唔可以 send email 咧？可以，你可以 send email。通常而家我哋嘅進展係而家，因為太多 email，我哋起碼都要差唔多個禮拜先可以處理到。即係如果你可以打電話嚟嘅時候咧，你就嘗試打電話。嗯嗯， ，OK，因為我驚打電話都打唔入啊。係咁多謝你個耐心，因為我哋係咯，而家變成係淨係一個。即係我又唔可以喺個 Apps，我唔可以喺個 Apps 嗰度取消我嗰個申請。你唔可以取消，你唯一可以做嘅，即係講，當你打唔通電話嘅時候，你要再交份表，寫翻你原嚟想等嘅學校，就係咁。但佢依家唔俾我再操係啊，作啦嘛。因為你第二份你仲未接受落嚟。係啦，咁我就想我第二份就係唔想再去做啊嘛，咁所以就係啊，咁其實我就想問會唔會係淨係可以改一次咧？第二次就係唔 accept 俾佢改嘅咧？係要時間接受咗你呢一份表，跟住先乜嘢咁如果譬如你哋又 accept 咗我第二次嘅修改，咁我第二次嘅修改係咪又係重新去排過咧？因為我第二次嘅修改咧，其實我係攞翻我第一、第二志願㗎。咁你攞翻你第一、第二志願，佢嘅位置唔會改嘅。只要你有唔會嘅，你保留翻你之前等緊嘅學校喺你嘅新表嗰度，你嘅原有嘅等候位置唔會改嘅。我哋就係要家長要一定要包括你之前仍然想等嘅學校，一定喺你嘅一定要包括喺新表嗰度，你先唔會失去佢嘅排位。明白。咁我再嘗試下，我聽日翻工時間嘗試下打過嚟啊。OK。9點到4點啊，定係幾點？我哋8點到4點半，但係我哋禮拜3、禮拜4要開早會，去到8點半先可以聽電話嘅。即係聽日8點鐘可以聽電話。OK。係星期8點可以聽，星期3、星期4應該係8點半。咁我再聽下一位嚇。咁而家唔好客氣，下一位又去到 Iris 啦，Iris。你好，我想問下，如果報咗嗰間雙語嘅嗰間學校有雙語班，我係報咗個雙語班嘅，但係咧，如果佢個唔係雙語班嗰個班咧有位置，會唔會先派咗俾個小朋友即係俾咗等佢入咗嗰間學校先咁噶？唔係，佢都係按照呢個等候名單嚟派嘅，即係譬如話你意思話你學生係派到呢個即係我個女報咗係雙語班嚟嘅。咁如果佢即係嗰間學校又有即係又有immersion 或者又有嗰個其他語言咁樣啦嘛。咁樣如果係即係如果淨係英文嗰個班有位，會唔會先俾咗佢去先咁噶？你個學生原先喺同一間學校係咪？唔係，佢而家個 waiting 即係佢報咗個係個。唔會嘅，因為你如果係等緊你係咪等緊雙語班、學英文班？你都等緊啊？係。咁佢都係按照呢個排位，你每間學校嘅排位，佢係從最高嗰個係開始通知嘅。佢唔理報個語言班係冇關嘅，冇關嘅。你喺唔同嘅兩個 waiting list 嗰度，喺兩個唔同嘅等候名單嗰度，佢有各自嘅即係個排位優先，即係根據各自嘅嗰個最排位嘅次序，咁佢一定會從最高排位嗰個人係安排嘅，即係等間學校接受咗你，佢先會開始分配你去嗰。係輪到你，我哋呢度嘅排位咧，我哋入學事務處係掌握呢個排位名單。如果係有人有空位啦，你等候學校，咁咧輪到你，我哋就會通知你。如果你接受之後，我哋將會喺系統將你嘅小學生擺喺嗰間學校，即係下一年嗰間學校嘅嗰個位嗰度，
好，明白，多謝。跟住下面又翻Jenny Lee，而家輪到你啦。再叫多2次 Jenny Lee，OK。唔好意思，我冇放低隻手咋。唔緊要，係，你冇放低個手落嚟，OK。咁你又冇問題嘅係咪？咁下一個係袁清耶 Helen。係，hello，係咁樣，我仲有個問題啊。頭先我都講啦，我女係讀 TK 啦，咁然之後佢抽中咗嗰間係我冇報名嘅學校，咁然之後咧，我睇翻下呢個 waitlist 咧有3個志願啦，咁樣，咁咧最前嗰個咧，即係第2志願咧，佢竟然排第17位，咁其實係有冇機會入到嘅咧？因為我見到頭先你講過咧 ，TK 係招得好少人嘅，25人一個班咁樣。TK 嘅變動比較少。跟住係20個人一個班，咁咧你可以比較下上一年嗰個數據，但係上一年亦都唔係太準，即係上一年嘅派位亦即係根據而家呢個學年25-26學年啊嘛，我哋網上有個數據即係話每間學校每個年級係一共有幾多個人等，即係整個等候派位嘅呢個成個過程啦，成個時段啦。每間學校每個年級有幾多個人等，係最終有幾多個人入去，佢有個數據係列喺嗰度嘅。咁大家可以去睇下咯。OK， 明白。咁我清楚啦。咁即係基本上好少機會。機會就係咯，就 TK 就好難講嘅，真係。OK。